咁今日想講呢本書咧，就叫做《讀書變現的創作法則》啊。咁啊，我有件啦。咁啊，我咧就呢一個咧係即係自己咧都想咧趁住同大家一齊睇書咧，培養翻呢個睇書嘅習慣嘅。咁啊，循例都大家有幸見到呢個 channel 咧，咁啊記得 subscribe share 啦。咁啊同埋咧有興趣亦都會將直播啲精華版咧就擺翻落去 Patreon 啦。咁啊可以支持下小弟啦。咁啊大家睇翻咧呢本書咧，咁啊讀書變現嘅法則咧，咁啊個目的咧其實等陣先啊。咁呢本咧就係介紹翻咧點樣去將你嘅讀書咧去變現嘅。咁呢本咧就唔係即係單單教大家咧點樣去速讀啊，咁啊而係咧將你咧變成一個品牌咧去建立一個系統啊。咁啊呢個作者咧就叫做宏丹啦。咁佢就話啦，閱讀咧同寫作咧其實咧都好多時都係被低估嘅，但係咧亦都係有威力嘅底層嘅能力啦。咁其實佢喺書入邊咧都有講佢點樣由即係唔係話一個好富有嘅家庭啦，咁啊靠讀書咧改變咗人生啦。咁所以佢就話咧，如果你係一個中意學嘢，但仲未係揾到方向嘅人嘅話咧，咁呢本書咧就可能咧幫你打開另一片天啊！咁啊，你或者都有試過咧，就係買咗好多書放喺屋企啦。咁啊，呢個都係包括埋自己啦。咁啊，但係冇時間睇啊。咁而家我其實咧自己都係想練下一樣嘢嘅。咁啊，希望能夠 keep 得到啦嚇。咁啊，有時咧大家都會有睇書，但係咧可能叫你哋講翻一本書咧，都唔係好記得嗰個重點係乜嘢，即係睇完咧亦都冇應用到。咁咧作者就話咧呢個情況咧，其實都非常之普遍嘅。咁我睇一睇有冇聲先啊。因為咧我哋大多數咧睇書嘅時候咧，都係只係停留喺輸入嘅階段啦，咁就冇進行輸出嘅。咁啊，即係咧冇將佢轉化成為行動啦，或者係有價值嘅嘢。咁其實咧就好似你如果去學游水咧，就齋睇 YouTube，咁啊水都冇跳過咧，咁啊其實就好難去學得識一樣。咁啊，所以咧佢就有一個新嘅概念啦，就要由被動閱讀咧，就轉化為咧呢個叫做主動輸出。咁即係你睇到嘅嘢啦，同埋學到嘅嘢咧，都要攞嚟創作內容啦，講出觀點啦，同埋分享翻嗰個價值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宏丹啦。咁佢都比較多唔同嘅相嘅，即係我都唔知邊張先係佢，張張都唔同樣。咁啊，咁佢咧其實都係浙江大學畢業啦。咁啊，亦都係由寫社群嘅導師啦，做到個人品牌嘅顧問啦。咁啊，一路咧就幫超過10萬個人咧，就透過閱讀同埋寫作咧去創造收入。咁佢每個月咧都會開一啲寫作訓練營嘅，咁教人咧點樣去由零開始咧寫出一啲有價值嘅內容啦。咁啊，真真正正咁樣咧達到閱讀變現啊！咁只要你識得去閱讀啦，識得去表達啦，咁咧你就有無限機會啊！咁啊，呢個係佢嘅諗法啦。咁啊，唔需要咧一開始做到完美嘅。咁啊，你見我而家一忽嘢咧都唔係好完美嘅，咁啊，所以我都嘗試下啦。咁啊，最緊要咧係開始行動啦，用文字、用內容咧去創造屬於你嘅價值啦。咁啊，佢全本書咧總共咧就係有3個重點啦。第一就係點解要升級
閱讀思維啦。第二咧就係點解唔係升級閱讀嘅3大突破方向啦。咁同埋就係點樣去實踐啊？咁啊，因為咧，如果啲人咧停留喺輸入階段啦，冇形成輸出嘅話咧，咁咧就會冇辦法咧去轉化為人生嘅成果啦。咁3個突破嘅方向咧就包括建立閱讀啦，同埋反思學習啦，亦都咧學識咗高效嘅閱讀啦。咁呢個都重要嘅，因為好多時咧啲人睇本書咧睇咗可能成個月咧都好似睇唔完咁樣啊。咁啊，呢個咧都令到人覺得係幾頹嘅其中一個原因。咁啊，跟住仲要運用書寫啦、社群啦，同埋品牌咧去分享輸出啦。咁啊，佢自己點樣實踐咧？就係透過佢啲社群啦，同埋就係一啲年度嘅閱讀計劃咧，去改變自己啦。咁我哋咧而家就等陣講一講翻第一個重點啦。咁啊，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重點咧，就係頭先就係咧啟動你嘅改變力啦，透過閱讀咧去重塑人生嘅。咁啊，讀書咧之所以係可以改變到一個人咧，最重要咧就係自己去相信自己係可以不斷改變嘅。咁佢咧就話咧就有2種人嘅，即係其實應該有3種。佢話咧，如果咧你覺得咧人生係咁嘅話咧，即係整定㗎啦咁樣，咁啊唔肯改變嘅話咧，咁其實咧你點睇都好咧，即係點睇書都好咧，都未必對你有幫助。咁啊，世界咧又改變得快啦，人啊改變得慢啦，即係有3種人啊，即係有啲人咧係改變得好快，有啲改變得好慢啦。咁啊，第3種咧就係完全唔肯改變。咁啊，對於第一種人咧，就佢改變得快嗰啲咧，每次睇完嘅嘢咧，學到嘅嘢咧，佢都會即刻去實踐啦，咁就會令到自己不斷升級。咁第二種咧就係改變得慢嗰啲咧，就雖然咧就慢慢地，但係咧都仲叫做咧行緊，有啲進步。咁啊，最怕嗰啲就係第3種啦，完全係冇改變，成世都係咁嘅樣啊！咁啊〜讀幾多都冇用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成為第一種快速改變，而且咧係透過閱讀咧去適應變化快嘅時代，將學到嘅嘢咧真真正正咁用翻喺自己身上，咁樣咧先至可以咧不斷成長。咁啊，同埋咧就係要走出舒適圈啦。咁呢個咧好多人都講過，咁啊。好多人係唔係好敢走出舒適圈嘅，咁我而家咧都示範緊俾大家睇咧，點樣去走出舒適圈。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啊 subscribe 啊咁樣啦。咁啊，希望呢個頻道1年後都仲存在緊啊，即係存在唔緊要嘅，即係一定存在。咁只不過係有冇得 keep 住咁做嘅。咁舒適圈啊，當然係自己已經知啦、確定啦，但係圈外啲咧就係完全唔安全嘅世界，唔知咁啊，好多人咧都會係寧願咧頂硬上咧，都唔敢去跳出框框。咁但係咧，其實咧每次咧讀咗一本書啦，咁亦都叫做咧係有一次嘅重塑自己嘅機會啊。咁我亦都希望咧大家聽緊一度嘅時候咧，每聽我一段片咧，都會係重塑翻自己一次啦。咁佢都有話咧，其實的確讀書咧係幾抵嘅。今日佢會話咧，睇睇啊。佢話你讀一篇短文咧，就只不過咧需要短短幾分鐘咧，咁啊吸收咗咧，可能作者幾日嘅心血啊！
咁啊，如果你讀一篇雜誌嘅長文咧，就20分鐘啦。咁可能咧就累積咗作者幾個月嘅心血啦，或者佢嘅累積啦。咁啊，讀咗成本書嘅話咧，咁就5個鐘搞掂。咁咧就可以吸收咗咧成人哋幾十年嘅經驗啊。咁我哋睇到仲抵啊！咁啊睇嘅 channel 咧，就睇咗好多唔同人嘅幾十年嘅經驗啊。咁啊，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下啦。咁啊，其實咧，我覺得係嘅，即係因為你睇電影咧，即係好多時，就算人哋一生咁精彩咧，得嗰3粒鐘嘅啫。咁所以咧，你其實咧，人哋真係好難咧，先寫到一本書嘅，即係我覺得係得富爸爸窮爸爸咧先咁誇張，即係佢嗰一嘢就延伸咁多本出嚟。咁正常咧，你見好少人一個人咧寫10本書。咁啊，但係講翻呢度啦，首先咧就要自己建立翻正向嘅信念啦。即係因為你要讀得好咧，個信念都幾重要嘅。如果你覺得自己即係其實好多嘢都係嘅，咁如果你自己都覺得自己係做唔到嘅話咧，咁點樣堅持落去咧？咁啊，我都而家咪示範緊，叫做相信自己做得到啦。咁啊，大家睇下1年後仲係咪 update 緊啊？咁啊，由心入邊係相信啦。咁啊，自己有無限嘅閱讀潛能。咁啊，唔好將自己設限啊。咁啊，同埋就唔好讀死1、2本書。唔係，佢應該話唔好讀死1、2類型嘅書嘅，即係任何類型啊，包括理財啊、心靈啊、職場啊、關係啊呢啲咧，都係可以成為咗我哋嘅養分嘅。咁啊，有一句心理學嘅就係自我應驗啊嘛。咁啊，你自己覺得係咩人咧？就你會成為咩人嘅？咁我未去到咁變態咧，話即係覺得自己係靚仔，咁就係靚仔咁樣啦。咁啊，透過閱讀咧，我哋係可以不斷咁樣塑造想成為嘅自己。咁啊，呢個應該係內心啦嚇，外表又應該有啲。如果係讀健康嗰啲可能都有啲關係嘅，都有啲改變嘅形象啊嗰啲啊。咁啊，咁好多時咧就內在動力啦，仲要講埋呢個內在動力咧，比外在嘅推力咧係更加重要嘅。即係佢舉個例子就係外在嘅推力咧，就係上司叫啊，或者好似你當年讀書冇辦法，咁啊要讀一讀咁樣啦。咁啊跟住咧就或者係朋友話一齊上堂啊。咁但係真正要成長咧，都係要靠翻自己嘅動力。自己係想改變嘅。咁啊好似作者咁話啦，就佢喺細個嘅時候咧，就係諗乜嘢咧，就係想憑住讀書咧去改變命運啊。咁所以由佢學生到工作咧，都係保持學習嘅。咁啊，所以喺職場上咧，先可以脫穎而出啦。咁佢有個信念咧，就係如果你要成為咧100%卓越嘅人嘅話咧，咁你就要自我超越啊。咁呢股內在嘅動力咧，就唔需要人哋去監管嘅，就自己咧自動自覺咧係去進步啦。咁啊，其實咧芒格都有我講過咧，就佢話佢識嘅聰明人咧，冇一個係唔睇書，冇一個係唔每日睇書啊。誇張，即係話唔睇書係唔每日睇書。咁佢話咧，巴菲特咧就係一本佢咁樣話佢個 friend 啊，識閒嘅書。即係個中國人咧話書聲咁樣。咁啊唔緊要。咁佢就係話巴菲特，即係其實 Bill Gates 都係噶嘛，好似 Elon Musk 都係嘅。咁啊，要成為卓越嘅人咧，就讀書咧係變咗每日要做嘅事啊。咁啊，點忙都好咧，都嘗試咧逼自己睇15分鐘啦。咁所以我都買咗本 ebook 噶。咁啊，佢話咧就關鍵咧就唔係行動力啦，而係目標唔清晰嘅。當你明白咗，即係有一個明確嘅目標嘅時候咧，再配合一啲具體嘅步驟啦，
咁佢其實咧有8個步驟嘅，個年度計劃嘅佢本書入邊。咁佢呢度咧就係你好似你而家望到啦，就定立目標啦，咁寫低你嘅內在嘅動力啦。咁其實之前咧你都可以訂立咧，每年你要睇幾多本書嘅，即係喺訂立閱讀目標咧，就係睇每年幾多本書啦，咩領域啦。咁訂立咗閱讀嘅目標就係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咧就係寫低內在嘅動力，就係點解要讀書咧？咁佢自己就話要改變命運之類啦。每星期嘅行動方案，制定咗行動方案就係每日15分鐘，同埋設定呢個獎勵計劃啦。達到目標之後咧，就例如買翻件衫去下旅行啊。跟住咧就追蹤翻個進度啦。每周檢視，年底滿打翻個打翻個 tick 嘅啫。其實咧佢好似咧即係有少少似 KK 園，即係如果你有睇嗰套劇叫做《回魂計》咧，咁就有個禮拜佢書入邊都有個表咧，真係噶，寫翻咁多個格咧，就你達標嘅咪剔一剔咯。咁你睇翻咪自己有幾多個剔。跟住咧而家去翻呢度啦。咁咧佢就話其實職場咧都係一個咪閱讀咧都會等同於咧你職場咧會有安全感嘅。咁點解會有安全感咧？就佢話咧有時咧你翻工點解會覺得唔安全，就係因為你冇持續學習啊，即係冇隨時咧都隨住個市場咧去改變啦。咁佢呢度咧我就唔記得有冇寫到。但係書入邊咧就提到咧就話有啲人咧其實咧就佢嘅雖然話叫做10年嘅經驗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10年咧都係做翻同一樣嘅嘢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就唔係話咩10年經驗，即係因為佢冇進步過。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升職啊加薪啊，咁咧你都要讀得多啦，跟住咧就讀得深啊，認知升級之後咧，咁跟住咧就先可以職場嘅突破。因為咧你係不斷咁樣去刷新呢個新思維啊。咁呢度咧佢都會帶出咧就話讀書其實咧都可以成為副業啦。即係唔好以為讀書就係得個自嗨咁樣，即係覺得自己即係呢個我講啦嚇，就即係唔係淨係得個自用。亦都咧可以咧係寫翻個書評啊、講書啊，同埋就係做內容賺錢嘅。亦都可以成為一個副業啦。用知識咧去創造穩定嘅收入嘅。長遠嚟睇咧，佢話呢個閱讀嘅知識咧係可以累積噶嘛，所以咧其實亦都有複利嘅效應。我呢個咧我唔知佢個解釋咧係咪即係話，因為你睇咗呢一個啦，咁可能你睇第一次咧，你對於一個某行業啦或者某領域嗰個知識唔係好熟啦。但係因為你睇得多之後咧，你會開始啲嘢熟口熟面啊，咁你會變得咧越嚟越快。最後咧佢都話咧閱讀咧都係一個副業嚟嘅，令到人嗰個心靈豐盛，而且咧係可以影響到更加多人啊。嚟呢個第二個重點啦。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呢個突破低效嘅閱讀，突破低效嘅閱讀啦。掌握咧高效嘅閱讀嘅方法啦。其實咧就讀書係唔一定要花好多嘅時間啦。亦都唔係需要有好大嘅毅力啦。只要用啱嘅方法咧，每個人咧都可以穩定咧而且愉快
嘅閱讀嘅，咁啊有呢個閱讀嘅習慣啦，希望就咁啊。咁點解咧？而家嘅人咧會係讀得多，但係咧又覺得吸收得少咧？咁我哋平時咧都會有接觸咗大量嘅信息啦，咁但係咧入得腦嗰啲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好多嘅。有啲人咧睇書咧會係睇完咧就唔記得咗啦，或者咧係好似咧睇咗成個鐘咧都冇乜重點啊。咁所以咧係高效閱讀咧係幫我哋咧係睇得少，同埋咧就係讀得啱、讀得有用咧，咁先係令到咧學習咧係更加有效。咁啊呢度咧都見到咧，佢呢度咧寫住閱讀嘅困境咧，就頭先講過啦。高效嘅閱讀嘅意義咧，就係要讀得少，但係要更有收穫咧，先至係我哋要追求嘅目標啦。咁啊，五個閱讀法啦，咁啊，佢哋都唔係好複雜嘅，但係都好實用啊。如果咧你係一向咧覺得自己係冇時間啊、冇耐性啊、冇方法睇書嘅話咧，咁呢五個方法咧就一定幫到你啦。咁我哋首先咧講下呢五種啊方法啊，究竟係邊五種啦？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再慢慢講呢五種啦。咁啊，第一種就係10分鐘閱讀啦。咁啊，第二種咧就係找不同嘅閱讀方法。咁啊，愛嚟咧揾啲平時唔知即係少見嘅嘢啦，沉浸式閱讀啦。咁啊，仲有碎片化閱讀啦，同埋就係隨時聽書啦。咁啊，呢啲咧其實你就咁聽咧都差不多咧，大概知道咧係咩噶啦。咁啊，例如隨時聽書啊，呢啲你都知道咧係而家好興嘅 podcast 啦。咁啊，第一招咧就係叫做10分鐘閱讀啦。咁你咧就唔使話預成半個鐘啊、1個鐘啊，其實咧10幾分鐘咧都可以係開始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好四個咧好簡單嘅步驟。咁第一個咧就係快速咁樣去揀書啦。咁咧第一個快速揀書咧就係挑選你最想讀同埋最需要嘅書，咁啊唔需要咧猶豫或者係諗得太耐嘅。咁第二個咧就係睇目錄啦。咁啊睇目錄咧就係揀第一節最有興趣嘅。咁咧就呢度咧就係話你睇晒成個目錄之後咧，你見到1至2個咧感覺到有興趣、有 feel 嘅章節啦，或者係段落啦。咁第三咧就係設定10分鐘。咁啊，你睇1個鐘都覺得好辛苦噶，咁你撳10分鐘咧，應該會比較舒服啲啦。咁你設定個鬧鐘之後咧，就全心咁樣去閱讀，咁就排除所有干擾。咁第四咧就係用5分鐘咧去寫低咧你覺得最有深刻、最有印象嘅嘢啦。咁同埋咧就係行動啦。咁啊，你發現咧，你如果每一日咧都係花成10或者係15分鐘到咧去睇啲咧，咁你咧好快咧，特別如果你淨係睇你覺得有興趣嗰啲咧，咁你1星期內咧就可以睇晒成本書噶啦。咁嚟到第二種咧，呢個咧叫做找唔同嘅閱讀方法啦。咁我哋平時睇書嘅時候咧，會係傾向揾啱自己內容嘅嘢嘅。咁但係咧，如果咧你要去到想進步嘅話咧，咁就要開始咧學識揾啲唔同啊，揾啲顛覆你原本認知觀點啦、新概念啦，或者係寫落卡紙度變成係知識卡。咁時間耐咗咧，你會有自己嘅知識系統啦。咁唔同嘅觀點咧，亦都可以咧刺激思維，更加立體咁樣去睇到呢個世界啊。咁啊，但係我覺得咧，就一開波咧，即係呢個頭先一個作者嘅諗法啦。咁我啊覺得你係應該開頭都係望到自己啲有興趣嘅先嘅。咁啊，即係可能有興趣都有啲你同你相反，即係例如你好中意睇健康嘅，或者係睇股票嘅，咁可能有另類嘅想法嘅。咁我覺得嗰啲會 OK 啲咯。我覺得就唔一定話突然間跳去睇烹飪咁樣，但係你又冇興趣，咁就難啲去培養啊。咁咧，作者第三個咧就係沉浸式閱讀。
佢話咧而家最缺乏嘅咧，即係而家現代人咧最缺乏就係唔被打擾啊。咁啊，因為例如你睇到WhatsApp 啊、Facebook 啊或者 email 啦，咁你都會即刻咧都會碌一碌佢嘅。咁所以咧你要揾一個固定嘅時間啦，例如係你可以定咗係朝頭早起身啦，或者係9點啊留翻半個鐘啊1個鐘啊，閂晒靜音，跟住咧就專心睇書啦。咁你會發現咧，好快就進入咗心流嘅狀態啊！咁就記得嘅內容亦都會深啲啦，同埋效率亦都高啲。咁你每週咧就唔使每日嘅，咁你每個禮拜咧就係一次啦。咁你慢慢咧養成呢個固定嘅習慣。咁啊，去到下一個咧，呢個就係第4個啦，就係叫做碎片化閱讀。咁就唔需要好大塊嘅時間，即係或者好大嘅時間咧去睇書嘅，即係例如你坐喺地鐵啊等人啊，同埋咧近排而家我都有用就係啲地圖 app 啦。咁你其實咧都有提示嘅，即係有時咧你怕地鐵咧咪到站都唔知啊。咁你用高德咧其實係做得到嘅。咁啊，因為地鐵咧有時就算你唔使轉車咧，我覺得有時你會怕唔記得咗落車。咁我覺得而家咧已經唔需要怕呢樣嘢啦。咁啊等人啊或者係瞓之前幾分鐘咧都可以嘅。咁啊帶本書啊，或者好似我都係用緊啲ebook 啦。咁啊用啲碎片嘅時間去睇啊，咁你發現咧一年咧就會睇多咗好多書啊。咁啊有時咧而家仲有可以聽書啦。咁就你可以係跑步啦，一路運動啦，沖涼嘅時候咧都可以聽書啦。咁你可以聽一次啱唔啱胃口咧，先至去再睇翻實體書啊。咁啊呢個咧係我唔知係咪內地可以啦。因為咧我就見到 Amazon 嗰啲就唔知係咪真係可以做到，你唔付費都可以聽一聽先。咁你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嘅，因為我就冇留意到呢個叫做聽書呢樣嘢。咁聽書咧就唔好求其聽喎，佢話咁啊要帶住目的去聽啦。聽完咧要寫低你嘅收穫，咁先至會記得同埋應用到。咁呢個我都會認同，因為你聽咧好容易咧去聽歌咁樣咧，就側邊好似一啲雜音咁樣咧，你就冇去留意佢講啲咩，咁變咗聽完咧就好似聽電台咁啊。咁啊去到要高效持續咧，咁我哋頭先講咗個5個方法咧，記錄咧都好重要嘅。咁你可以咧用一張每週嘅閱讀表啦，寫低你今個禮拜睇咗啲咩，聽咗啲咩，同埋咧就係有冇乜嘢嘅心得。咁啊每次聽完咧都有個行動嘅清單啦。咁實行咧書入邊嘅一個觀點。咁下個禮拜再翻嚟咧，睇下個進度係點樣啦。咁樣咧，你先會咧，唔會淨係吸收又唔實踐啊。咁所以咧，實踐係比較重要。咁喺呢度咧有閱讀心法嘅總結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呢度有個閱讀心法嘅總結啦，就係小時間高專注啦。咁啊，呢度咧就話你唔需要好多時間嘅，每日咧就係10分鐘嘅啫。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主動反思啦，同埋就係實踐應用啦。其實咧，我係想講一講翻咧，佢話小時間加高專注咧，佢話係品質比數量重要咧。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其實係呢一樣嘢咧，應該係品質同埋數量咧撈埋一堆。因為其實咧，你少時間咧，你會比較容易啲實行咧，你就會自然咧係會叫做行得比較多。即係你做 gym，你係寧願咧每日都維持到都例如1個鐘咁樣做咧，好過你咧一日突然間做10個鐘咧，係即係第日咧攰到
攰到唔想再喐咧，咁就唔係太好。咁啊，主動反思同埋實踐啦。咁頭先有啲都提到啊，例如你聽書之後咧，你都要諗翻究竟你學咗啲咩啦，跟住咧你再每個禮拜咧應用翻啦。咁第三就係輸出反推輸入啦。咁其實咧佢頭先不停都係強調，你可能透過寫作或者好似我而家咁分享啊，咁樣咧你先會逼到咧更加認真閱讀嘅。咁我都希望自己都可以形成到呢個習慣啦，亦都希望帶動到大家都有興趣咧睇唔同嘅書啊，即係擴大自己嘅範圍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唔一定要花好多時間嘅，咁就亦都唔需要一定嘅毅力啦。咁啊，只要用啱方法咧，就每個人都可以穩定咁愉快閱讀。咁呢個係佢個重點啦。咁啊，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你係越係簡單咧，其實自然你就有毅力咁樣去做噶啦。讀書咧，佢話唔需要多而係精啦，唔需要快啦而係深啦。咁每一次咧閱讀咧都會係成為成長嘅契機嘅。咁啊，我哋上次已經講咗兩個重點啦，咁啊，今集咧就講埋最尾嘅重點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係最重要啦，即係喺呢本書嚟講，我覺得最重要啦，因為始終閱讀呢本書就係閱讀變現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重中之重啊。咁好多人咧就覺得閱讀咧就純學習嘅啫，咁就其實咧閱讀咧係可以變現嘅。咁當你咧閱讀咗所有嘅知識消化咗之後咧，就咁你可以用唔同嘅形式去輸出啦，例如去寫文章啦。咁我就比較強係拍片啦，咁啊開課都係嘅。咁文章就唔屬於我強項啦。咁但係無論邊個方法咧，都可以令到呢啲知識咧變為有價值嘅。咁今日咧就講翻作者介紹5個實際嘅閱讀變現嘅方法啦。咁包括就係寫作啦、經營帳號啦，即係因為佢係內地人，咁就有佢哋啲 WeChat 啊、朋友圈嗰啲啦、推廣啦、社群啦，同埋就係直播啦。咁我哋就講翻嗰5大變現嘅概括啦。咁第一就係寫讀書稿啦，就賺翻啲稿費啦。呢個係最基本嘅，即係對於佢講，因為佢作者一開波都係靠寫嘢先嘅。咁第二咧就係經營呢個讀書帳號啦，咁就可以同一啲廣告或者係即係同一啲商家合作啦，咁啊獲得嗰啲廣告嘅收益啦。咁亦都第三啦，佢亦都有做一啲同書籍相關嘅課程啦，咁啊收翻啲利潤。咁第四咧就係開設一啲社群啦，同埋訓練營，咁就收會費。咁第五咧就係直播帶貨啦，咁啊可能直接銷售產品。咁換句話嚟講咧，讀書咧就唔係純自己喺度匿埋一邊睇啦，咁亦都咧可以去透過分享咧，去成為你其中一個收入嘅來源啦。咁啊，去到呢一度咧，佢話寫讀書稿啦，咁帶嚟稿費嘅收入啦。咁啊，無論你係寫書評啊、心得啊，甚至乎係聽書稿咧，都可以係一個投稿賺錢嘅方法嚟嘅。咁好似咧，佢本身就有幾個主題嘅，佢有個叫10點讀書啊、有書同埋一書一課嘅平台啦。咁呢啲我可能都要內地人先知，咁就都會徵稿嘅。咁如果寫得好咧，咁仲會有機會咧變成佢嗰個簽約嘅作者，每個月咧都有穩定嘅稿費。咁其實咧，每本你睇過嘅書咧都可以變成內容嘅資產啦，咁啊推動自己閱讀啦，亦都可以有收入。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另類一個動力啦，去睇書啦。咁啊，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自己經營嗰個讀書帳號啦。咁你而家會見到有3個步驟啦，就係穩定嘅輸出啦。咁啊，包括你持續發布一啲優質嘅內容，咁啊增加咗你個粉絲。
咁啊，亦都咧係透過你不停咁樣發布啲有用嘅內容咧，去導致建立到讀者嘅信任啦。咁跟住咧就有多元嘅收入來源，咁啊廣告合作啊，品牌合作啊，聯名嘅推廣啊，咁跟住咧亦都有進階嘅發展機會啦。咁啊將粉絲咧轉化為咧書籍嘅銷售啦、課程嘅推廣啦，甚至咧係可以得到出版嘅機會，因為咧佢好多時可能透過一啲粉絲去賣佢啲課程啊，賣佢自己或者係佢介紹嘅書啊，或者甚至乎賣佢自己，好似呢一本佢自己作出嚟嘅書咧都可以嘅。咁當你長期分享閱讀嘅心得咧，咁你就會吸引到一班有共鳴嘅粉絲。咁有咗流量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好似頭先所講啦，有唔同嘅模式嘅合作。咁喺呢度咧，佢最重要就係想帶出咧，要有穩定嘅輸出同埋互動。咁啊，第三個方法咧就係推廣分潤啦。咁即係好似有啲似 Amazon 嘅，咁你有啲連結。咁如果你透過好似人哋啲咩賣 VPN 咁樣咧，咁你咪賣咗，咁你咪即係透過你嘅連結買咗嘅話，咁你咪得到一啲分成咯。咁佢呢度咧就唔係賣 VPN 啦，咁佢就係賣佢嗰個書籍啦。咁啊，亦都可以推廣自己閱讀課程啦。讀者咧報名，咁你咪有錢收。咁呢個咧係佢覺得咧係一個雙贏嘅模式嚟嘅。咁你可以幫到人揀書啊，即係因為佢嗰啲連結都係屬於佢自己覺得認為值得睇嘅書啦。咁亦都咧可以幫到自己賺錢啦。咁咧佢喺好開頭嘅時候咧都有成日搞啲訓練營嘅。咁啊，例如咧啲聽書稿寫作營啊，或者係年度讀書社群咧，咁就一大班人去學習啦。咁啊有讀書社群，亦都有寫作嘅訓練營嘅。佢開頭都係做嗰啲咩寫作訓練營嘅。咁呢種模式咧係佢嘅收入來源包括係啲會員訂閱啊、課程嘅費用啊，咁啊進階嘅諮詢啦，即係呢啲額外啦，同埋專屬嘅資源包啦。咁呢種模式咧係影響人數得多嘅，咁亦都逼到自己咧係成長。咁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因為你話咩收錢唔收錢咧，其實你好明顯一開頭咧就唔會收得到啊，就算有得收都應該唔會好多啦。咁除非你係本身已經係非常之出名嘅啫。咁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因為你透過呢樣嘢咧，就自己都成長到啊。咁呢個就已經本身已經係非常之有價值嘅嘢。咁啊，第五個方法咧，佢就係用直播嘅。咁當然內地係更加興奮啦，即係34億人喎，咁你直播梗係多人睇添啦。咁啊，而家大家學習咧都好興，即係習慣都係興直播買嘢啦，特別疫情啦。咁亦都鍛鍊咗，就算而家疫情後都係啲人都係直播買嘢啊。咁所以讀書直播咧都係好受歡迎嘅。咁例如可能係作者啦，就喺直播期間咧介紹啲書啊或者課程咧，咁啲觀眾咧亦都會即場購買嘅。咁同埋喺透過直播，你可以同你啲粉絲啊有互動啊。咁有互動咧，咁佢咪會自然慢慢咁樣信任你啦。咁亦都自然咧就係產生咗消費啦。咁啊，要靠社群變現咧，有幾樣嘢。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咧就唔係淨係因為社群變現嘅。其實有好多時賣嘢咧都係有少少有呢5點嘅難關啦。就係第一，唔好意思收費啦。第二咧就係定價過低啦，即係怕冇人買啊嘛，咁啊所以諗住平啲好啲啦。咁啊覺得自己嘢咧係冇價值啦。第四咧就係唔敢銷售啊。咁我希望我之後都會講多啲同銷售相關嘅書啦，因為我覺得其實銷售都幾重要。
咁啊，即係你無論係即係真係創業啊，或者係叫做銷售自己，即係打工啦，即係銷售自己俾唔同嘅老細咧，咁銷售都係好重要。咁第五就係有冇長期去堅持咧？咁啊要突破咧，就要認清咧自己嘅專業啦，大膽咁定價，即係佢認為就同埋就係持續深耕嘅。咁我覺得持續深耕就係導致你越嚟越專業，咁啊亦都咧導致咧啲人越嚟越信任你啦，咁啊越多粉絲。咁啊，我覺得越多粉絲亦都導致你夠膽去定價嘅，因為你覺得自己做嘅嘢有價值啊嘛。因為要長期經營咧，佢話就有一個完整嘅課程體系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其實係屬於一個產品體系嚟嘅。咁佢咧就最底嗰層咧，你會見到一個叫做引流嘅課程，即係可能平平地啊，體驗型啊。咁有啲你見到好多時有啲香港啊，見到 newsletter 啊，或者你有興趣揼個 email 俾佢啊，咁嗰啲咧。咁我都覺得係引流嘅產品啦。咁第二就係基礎嘅課程啦，咁啊教技能啦。咁利潤嘅課程咧就係第三就係年度會員，咁啊上一級嘅，或者係佢所講嘅經營社群啦。咁第四就係高階嘅課程啦，例如佢嗰個叫做私董會或者係一對一嘅面授啊咁樣咧，咁都會係高階嘅課程。咁佢話呢個框架咧可以提升會員嘅續費率同埋回購率嘅。咁咧佢話個人品牌咧其實係體現嘅核心。個原理咧就係一個飛輪咁樣，內容啦會推到即係優質嘅內容咧就會帶動到粉絲嘅增長啦。咁啊粉絲嘅增長咧亦都會深化到用戶嘅關係，咁即係私域嘅流量啦。咁你有私域嘅流量咧，咁你就可以將你嘅產品推出去變現啦。咁變現咗之後有錢咧，咁你可以再投資咧，持續去做一啲優化嘅內容。咁你都不停咁樣去做。咁一個咧就係出售嗰個時間一次，咁但係咧你就可以多次咁樣咧去賣咗你用一次時間做嘅嘢啦，例如你嗰個課程啊。咁同埋咧就係、可以組團隊咧，用系統咧去賺錢啊！所以咧佢歸納咧就三個商業模式啦。第一個咧就係賣時間咧，即係好似你打工啦。第二咧就係多次賣時間啦，就係內容創作啦。同埋第三就係組織團隊或者係創業用系統去賺錢。咁要成功咧，佢話就有四個關鍵啦。咁下低嗰度寫咗啦，就係專注、堅持。咁第二咧就係持續啦，其實都係之前不停咁講啊，叫你堅持啦。咁第三就係要識得順勢而行啦。佢即係話有咩平台咧，有咩新嘅平台咧，就即刻撲入去啦。咁第四咧就係唔好忘記初心啦，即係保持知識嘅熱情，即係你都想自己進步啊咁樣。咁啊，當你有個人嘅品牌嘅時候咧，即係你就係個人品牌啦，個人品牌就係你啦。咁閱讀咧係可以帶你成長，咁啊輸出咧亦都可以咧為你一變現啊。咁如果你可以入局得夠早，同埋堅持得夠耐嘅話咧，呢個咧係會一個創作界嘅長青樹啊！好，睇一睇翻呢本書嗰幾個重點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咧就學咗三個策略啦。幫我哋咧就由被動嘅閱讀咧轉化咗為真正創造價值嘅學習力。咁啊，我哋第一個重點係咩咧？就係啟動翻嗰個閱讀力啦。咁閱讀咧就唔係淨係齋睇字、齋吸收啊。咁而係咧係透過書入邊嘅內容，即係你要激發翻咧你對自己嘅知識、對世界嘅思考啊。咁當你有咗主動嘅探索之後咧，咁睇書咧就會有動力啊。咁第二咧就係高效閱讀法。
咁高效閱讀法咧就係話咧唔使你乜都睇嘅，咁淨係咧揾翻啲重點去睇啦。咁你係要快速去提煉啦，同埋歸納嘅技能啦。咁每一次咧你閱讀咧都會揾翻咧自己覺得最有用嘅知識。咁第三就係輸出變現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同你激發即係第一點咧有少少相關。其實你有輸出變現咧，都會激發翻你對知識同埋對世界嘅新思考。咁啊，閱讀嘅最終目的咧就係應用，咁啊將你所學到嘅嘢講出嚟啊、寫出嚟啊、用出嚟啊。咁變現都係其中一種叫做用出嚟嘅方法。咁你先至可以咧變成屬於你嘅價值，咁啊甚至創造收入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行動，咁啊閱讀咧成為咗你職涯成長嘅最佳伙伴。咁啊，今次咧就講咗第一本叫做什麼咧？就係讀書變現的創作法則啊！咁希望都啟發到大家啦。咁啊，同埋希望大家都可以加入我哋嘅 Patreon，咁啊支持翻我哋嘅頻道，可以繼續落去，咁啊揾多啲好嘅書同大家分享。咁啊，如果都仲諗緊嘅話咧，可以訂閱啦，同埋訂閱咪即係 subscribe、share 啦，同埋俾 like 㗎。咁啊，下一本書再同大家見面，拜拜。